我真係估唔到呢個遊戲都紅到新加坡喎，其實，因為其實呢個遊戲喺外國其實都紅咗一排㗎啦，講真。富同 Momo 終於嚟到新加坡啦。係啦，大家都知啦，平時兩個都買下股票噶嘛。咁史蒂夫係用邊個 broker 嚟買股票嘅咧？咁平時咧我就會用翻香港嘅富途牛牛啦。咁其實就真係依家啱嚟到新加坡嘅富途 Momo 嘅。係啦，咁富途 Momo 究竟有咩好咧？就係咧佢一個 app 就可以買晒新加坡、香港同埋美國股票啊，同埋佣金咧都比銀行係低好多好多嘅喎。加上咧佢嘅界面非常之清晰啦，同埋資料都非常之多嘅。冇錯，加埋啊呢個富途 Momo 仲有個 desktop 嘅版本嘅喎，所以無論係做 day trade 啦，或者係做 long term investment 啦，都係非常之好用㗎。所以如果大家想開戶並且獲得呢個蘋果股票嘅話咧，就即刻去我哋下條呢度開呢個戶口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今日咧我哋做啲嘢就比較得意啲嘅。係，咁係咩咧？今日咧我哋就嘗試去揾一啲2020年度啊新加坡嘅搜尋排行榜啊。新加坡嘅搜尋排行榜。係啦，咁即係我哋揾下新加坡裏邊啊，究竟啲人啊喺2020年嘅時候咧揾咗啲乜嘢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喺2020年嘅時候 Covid 嚟咗啊嘛，係咪？咁大家咧基本上都喺屋企度生活緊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揾嘅呢個排行榜咧，就可能會揾到一啲比較得意嘅嘢嘅。好，咁我哋開始咯。好啦，呢個網咧就係 Google 嘅 Trends 啦。咁其實裏邊咧，除咗新加坡之外咧，你都可以擺一啲譬如香港啊、世界各地任何嘅一啲 trend 啊，都可以放落去嘅。係啦，咁真係非常之正喎呢個網，其實即係作為一個 marketer 嘅話，即係呢個網咧好有用啊！即係知點樣去 market 你嘅嘢啦。係啦，即係一啲 keyword 啊，你知道係咩 keyword 啊？咁其實咧佢都可以揾到一啲今日嘅 trend 都揾得到嘅。咁犀利㗎！係啊，好正嘅，所以呢個網。好啦，咁我哋碌落去少少睇下啦。咁其實佢有唔同嘅 trend 喺度啦。有 trending deliveries 啊 ，trending how to 啊。咁我哋今日睇下 trending how to 先，因為 how to 幾得意嘅。咁第一名啊，就係呢個 how to wear surgical face mask。呢個都好合理嘅喎。係呢個都好 make sense 咁啊，因為2020年嘅時候咁，大家都經歷緊呢個COVID-19 啦，咁所以大家都好緊張自己嘅一啲健康啊。咁係啊，其實咧戴口罩咧都有佢正確嘅步驟嘅，就唔係話隨便笠上去就搞掂噶嘛。咁有啲人如果戴得唔啱咧，其實係等於冇戴嘅。冇錯啊，即係嗰啲露鼻哥嗰啲咧。係啊，特別見到好多人咧會露咗鼻哥出嚟啦。其實係一個唔係好正確嘅戴法嚟嘅，因為其實鼻哥都有機會將呢個病毒傳染俾人哋噶嘛。冇錯。所以我哋戴口罩嘅時候都要非常之小心啲步驟啊，千祈咧就唔好戴錯口罩，同埋唔好調轉嚟戴啦。同埋我覺得咧，除咗戴口罩之外咧，抌口罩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見到有啲人咧就咁將個口罩抌喺地下，咁其實都會散播病菌嘅。冇錯，冇錯。係啦，同埋抌呢個口罩嘅時候咧，記得綁實個口罩先再抌。冇錯。即係你可能要將佢捲埋一嚿，跟住再綁好佢，咁先會抌到垃圾桶。如果唔係，啲病菌咧又係會喺垃圾桶度滋生啦，咁可能下一個開垃圾桶嘅人咧又會中㗎啦。冇錯，所以小心啲呢樣嘢。好，我哋去第二個啦。第二個咧都係一啲關健康嘢事嘅。你見到 how to make hand 嘅 sanitizer。哦，呢個都好 make sense 啊，因為大家都要消下毒㗎，平時都係咪先？我諗應該都幾貴其實，如果你要買嗰啲。係啦，我哋平時咧出去買嘅時候，其實都幾貴，因為佢都幾蚊一細支咁樣啦。咁其實自己整係會實惠好多嘅，講真。其實點樣整咧，我都想知道。咁大家都因為呢個 Covid 咧，嗰個衞生意識都提高咗好多。冇錯，係咯。好啦，第三個啦，第三個終於就唔係幾關呢個健康事嘅。但係咧，係啦，但係咧佢就關呢個 Covid 事嘅。哇，好得意啊！第三個係啦，就係 how to change Zoom 嘅 background 啊。我諗絕大部分人喺上年咧都需要在家工作啦，係咪？冇錯。咁在家工作啊，Zoom 咧應該係其中一個必要嘅軟件嚟嘅。咁可能我唔知大家係咪懶得執屋啊，定係可能後邊啊個 background 有啲唔係幾好睇啦，咁所以大家咧就嘗試揾呢個點樣轉呢個 background。咁樣咯。呢個真係幾有趣，呢個嘅 result 都幾得意，我覺得，因為咧都體現到呢個 work from home 嘅影響係有幾大，因為大家work from home 嘅時候都可能要用到一啲遠程辦公嘅軟件啦，先可以同唔同地方嘅同事啊去合作同埋協商咁樣噶嘛。咁其實都真係好 make sense 嘅呢個結果。咁你需唔需要轉 background？我唔使啦，其實用翻後邊個 background 都 OK 噶啦。咁啊係。第四個咧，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啊。叫做 How to make dalgona coffee 啊。哦，呢個 coffee 咧我有聽過，呢個 coffee 其實個中文名咧都幾得意喎，叫做400次咖啡喎。400次咖啡，點解叫400次咖啡？係啊，佢意思係中間製造過程入邊咧，咁佢會用呢個攪拌機啊，攪拌呢個咖啡400次咁多嘅，所以嗰個咖啡出嚟嘅口感非常之綿密啦咁樣嘅。咁當時其實都幾紅喎，講真上年嘅時候。真係㗎？係啊，好多人喺屋企都自己試整㗎，因為都幾易整㗎。其實睇個做法應該都唔難嘅。有機會可以試下大家。
好啦，去到第5個啦。第5個咧就比較得意嘅，又得意啊！係啦，How to make bubble tea。我覺得呢個比較貼近 local 嘅 culture 喎。係啊，大家都知啦，新加坡人係幾咁中意飲 bubble tea 嘅啦。嗰陣時我哋有一段片都介紹過，就係喺呢個 lockdown 之前啦，大家都去 bubble tea shop 度排隊買最後一杯嘅 bubble tea 喎。排長龍啊嘛嗰次。係啦，冇錯。咁其實新加坡人對 bubble tea 熱愛真係唔使講都知係有幾咁中意啊。其實我都有興趣知道究竟 bubble tea 係點樣整。咁其實新加坡 bubble tea 咧都唔係好平嘅啫，講真都要幾蚊一杯嘅喎，即係坐底可能都要幾蚊一杯啦。咁嗰度可能已經食到雞飯或者食咗餐飯㗎啦。咁如果你話自己整嘅話，咁當然係實惠好多啦。不過咧，我就永遠都覺得係自己整係永遠都冇出邊嗰啲咁好飲嘅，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外邊嘅鋪頭咧，一定係有佢哋嘅秘方啊，先會整得咁好飲嘅。譬如話水嘅溫度嘅控制啦、茶葉嘅分量啦，呢啲等等，我哋其實都好難去測試到。但係自己整咧，我就會覺得比較健康啲咯，因為你知道晒所有嘅成分係咩啊嘛。係。如果你出面嗌嘅話，咁可能你唔知道佢落咗啲咩，可能落咗防腐劑，你又唔知道；落咗啲人造色素啊，你又唔知道咁樣。咁講得好啱，因為咧，如果自己整嘅話，一定會用最好嘅材料去整啊。咁同時都確保到你整出嚟嘅一定係安全啦，係咪先？因為唔會自己毒自己噶嘛。好啦，咁我哋再落咧就睇一下另外嗰5個究竟係咩啦。仲有5個？係啦，另外嗰5個咧就係第6個啦。How to vote in Singapore？ 咁應該因為上年係選舉年啦，係咪？咁所以大家咧，我諗新加坡人咧都想盡一個公民責任啦，咁就 search 下究竟點樣可以投票啦，新加坡。好啦，第7個咧就係 How to get free Robux 啊。咁 Robux 究竟係咩咧？知唔知？呢個 term 咧，令我諗起一個股票啊。一隻最近上市嘅股票叫 Roblox 啊，係一間遊戲公司嚟嘅。咁呢間遊戲公司嘅遊戲咧就係叫 Roblox 啦，顧名思義。咁都其實好多後生仔，特別係僆仔，我哋叫即係可能比較細個啊，15歲以下咧，真係好中意玩呢個遊戲嘅。其實會唔會有啲似 Minecraft 嗰啲啊？有啲似啦，有啲似。但係呢個遊戲最特別嘅係咧，你係作為一個開發者咧，你係可以喺遊戲上面直接開發啲遊戲，然後喺邊發布埋嘅。就對啲遊戲開發者嘅新手咧，比較 user friendly 啦，同埋佢嘅界面都非常之得意嘅，即係小朋友好似有 LEGO 咁嘅樣，我覺得係。所以我諗點解咁多小朋友中意玩咧，就係因為佢夠小朋友。因為其實我哋之前都有研究另一隻股票啦，叫做 Unity 啦。係啦，咁嗰隻股票咧，其實同啱先大哥提到嘅 Roblox 咧都係差唔多嘅，但係佢個分別就係可能Unity 咧就比較 professional 啲嘅。咁佢啲嘢咧其實可以創造得比較 detail 啲。去到Roblox 嘅時候咧，可能佢就原先已經 create 咗一嚿嘢，即係譬如我已經整咗個電腦嘅 item 喺度啦，你就需要移出嚟，咁就可以啦。係啦，咁個分別就係咁咯。係啦，唔記得講翻 Robux 係咩啦 ？Robux 咧其實係 Roblox 裏邊嘅一啲 coin 嚟嘅。即係入邊攞嚟買角色嘅一啲幣咁樣。我諗係啦，係啦。咁所以點解啲人想 get free 咧？因為就係貨玩遊戲咁樣，大家都好中意 get 一啲免費嘅 coin 噶嘛。即係譬如你去玩一啲手機 game 咧，有陣時你死咗咧要命嘅時候，你都睇廣告啦，係咪？所以呢啲應該係類似嘅嘢。哇！我真係估唔到呢個遊戲都紅到新加坡其實，因為其實呢個遊戲喺外國其實都紅咗一排㗎啦，講真。但係新加坡就真係估唔到原來都咁多人玩啊！聽講喺呢個 Apple Store 同埋呢個 Google Play Store 咧都 ranking 都幾高，試過攞第1添嘅。啊，咁犀利㗎原來！係啊，我淨係有留意到最近嘅股票咧係升得非常之多嘅。係啊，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留意下。係啊。好啦，第8個咧又係同一啲Covid 有關啦。Work from home 啦。就係 How to use Google Meet 啊。哦，呢個有少似咧啱先 Zoom 嗰個喎。係啦，係啦。但係比較得意嘅係 Zoom 咧，大家着重於點樣去轉 background 係啦。但係咧第8個咧 Google Meet， 大家就比較想知究竟點樣用。可能 Google Meet 嗰個普及程度其實冇 Zoom 咁多啦，所以大家都想知點樣用嘅。咁講真，其實 Zoom 嗰個名真係幾響嘅，即係你10個朋友可能有9個咧都會用 Zoom 嘅。講真，同埋又係因為可能股票效應咯，因為佢隻股票都升咗好多。係啦，冇錯。咁同時都帶動埋佢嘅知名度啦。冇錯。好啦，去到第9名啦。第9名咧就係 How to Screenshot on Windows。呢個我就覺得比較神奇啦。係啦，How to Screenshot on Windows 呢個其實都易嘅喎，我記得。我記得 Windows 嘅鍵盤啦，可能唔係全部都有啦，係會有個掣咧叫做 Print Screen 嘅。我即係一撳就可以 Screenshot。係啦，一撳就有㗎啦。咁所以我都唔係幾明點解啲人會揾呢個咯。第9，因為佢都幾多啲 ranking 第9喎。係喎。全2020年喎。第9名都幾犀利㗎呢個。可能佢哋係用 Windows 嘅 laptop，
就冇咗嗰個掣啦。係就好似我呢個咁樣啦。係啦係啊，咁可能啲人轉咗 laptop 之後就會諗下有咩快嘅方法可以 screenshot 咧，係咪先？因為如果冇個掣，其實幾麻煩噶嘛。冇錯。係啦，可能要揾一啲快捷鍵啦咁樣啦。好啦，第10個啦，非常有趣啊！係第10個係 How to delete Instagram account 啊！Instagram account 呢個我有啲有趣喎，真係。我都唔係幾明點解大家要 delete Instagram account 啊！我唔知究竟有啲咩原因呢？係咪因為上年 Facebook 嘅醜聞太多咧？又有呢個劍橋事件啦，係咪先？好啦，咁我哋再碌落少少睇下個 trending search 先。好啊。咁啊，第1名咧係 US Election 2020啦，咁就比較正常嘅，好正常，我覺得正常嘅，因為呢啲國際時事，咁大家應該都會揾嘅，咁所以呢個咧我哋可以 skip 咗佢。係啦。第2個可以 skip 咗佢啊。係。好，第2個咧就係 Student Learning Space 啊。OK， 咩嚟嘅咧？哇，呢個真係唔知咩嚟喎。SLS 啊，簡寫係。好啦，咁我哋 search 下究竟咩係 Student Learning Space 先。好。咁啊，應該真係政府嘢喎 ，MOE 喎。咁咪睇下咯 ，MOE。睇咩嚟嘅先？我諗應該係一啲網上資源庫類似嘅嘢係嘛？我諗應該係一個地方啊，俾一啲學生去入呢個 online platform 度學習嘅，咁就有別於傳統嘅教學模式啦。咁都好可能係政府利用科技嚟促進呢個教育目的嘅一個工具嚟嘅。因為同埋 COVID 啊嘛。冇錯。所以可能更加投資喺呢個home base 嘅 learning 咯。好，我哋再落啊。再落就係 coronavirus 啊，咁當然啦。好，第4個 Google Classroom 啊。Google Classroom 係咪又係啲學生嘅嘢？我諗應該係啦，應該係學生版嘅我諗可能學習嘅。即係 virtual classroom 咁樣啦。tools 我唔知咩啦，係啦。第5個啦，第5個咧係 Zoom。呢個都合理啊！啱先都講過 Zoom 啦。好啦，第6個就更加得意嘅，係 NBA。唔知點解 NBA 啊？我感覺啦，喺新加坡咧係比較少人打籃球嘅。係冇錯，其實對比喺香港嘅話咧，新加坡打籃球人數其實真係比香港少啲嘅，講真係啦。大家都比較中意打羽毛球。係啦，羽毛球。羽毛球同網球都好多嘅。冇錯冇錯。係啦，咁所以咧第6名係 NBA 咧，我就有啲意外。係咯，有啲意外，即係得意嚇。可能啲人中意睇 NBA 但唔中意打籃球。再落啦，第7名啊。Google Meet， 即係 Zoom 啲 friend 啦。係啦。好，第8個得意啦。Joe Biden。呢個咁其實同第一個都 related。咁可能有啲人唔係幾識佢，因為 Joe Biden 其實佢都有做過副總統嘅喺之前係啦。咁所以可能啲人就 search 下究竟佢有啲乜嘢履歷啊咁等等嘅嘢啦。第9名啦 ，Kobe Bryant。又係一啲籃球 related 嘅人啦。其實因為可能係 Kobe Bryant 上年就意外過咗身啦，所以都導致佢喺呢個排名上面出現。咁其實呢件事咧係幾傷心嘅，講真。其實我聽到呢個事件都覺得好震撼同好震驚嘅，因為 Kobe Bryant 其實都唔算好老，其實嗰陣時都好後生，我諗冇記錯應該40幾歲嘅啫。冇錯。咁其實呢件事都係一個體壇嘅一個非常之壞嘅消息咯，我覺得。冇錯。同埋佢都係一個好偉大嘅籃球員啊，講真。就算冇打開籃球咧，應該大家都聽過 Michael Jordan 啊，同埋Kobe Bryant 呢兩個人嘅，甚至 LeBron James 啊，咁所以 Kobe Bryant 咧係第9名咧，我覺得係好正常嘅。係啦，去到第10名啦，就係 English 嘅 Premier League 嘅，即係英超啊，係英超啊，又係一啲運動嘅嘢。好啦，咁總結下2020年啊，究竟新加坡人嘅 trending searches 咧係有邊幾個主題咧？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美國大選啦，係咪？咁美國大選好重要啦，因為對全世界都有影響噶嘛。好啦，第二個啦就係一啲 COVID 啊，同埋一啲 home-based learning、home-based working 嘅一啲 related 嘅一啲資訊啦。咁第三個啦就係一啲運動 related 嘅一啲資訊嘅。係啦，咁唔知大家其實平時咧最中意 search 啲乜嘢咧？咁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下嘅。好啦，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冇錯，我哋下次見，拜拜。